緊張啊！緊張緊張，救命水！再嗌多個，可以伸直對腳，真係好舒服啊！我哋已經靈魂出竅。呢啲係買咗2號色啦，勁 Q 喎呢啲磁石。係咪？我買佢公筷嚟而家行緊去 CU 買水。你覺得呢個靚啲定呢個靚啲？嗯？你覺得同 Hello Kitty 有 crossover， 超得意。黑白大戰。車埋一齊落有2個要抽嘅嘢，咁就係呢個應該係毛巾同埋一個 keychain，咁我就係抽到 Livid 嘅毛巾同埋 Wolfchan 嘅 keychain， 但係因為嗰陣入場嗰陣係已經差唔多開場，所以都冇時間換，咁我就照 keep。早晨，而家2點半，今日我就唔睇啦，但係我個 friend 睇，所以我而家就自己一個，所以我陣間就諗住去嗰一邊睇下。今日天氣超好咯，好舒服啊，有啲風又唔會凍。嚟到海邊啊！呢度超級多人咯，我諗好多本地人都好鍾意嚟呢度 chill 下咯，尤其是今日禮拜日。最後喺酒店附近揾咗間 cafe， 跟住嗌咗杯 strawberry latte， 同埋呢個係 blueberry cream cheese 味。
多。好危險啊！我咁樣食呢個嘢。有啊有。OK。而家攞形象。係啊，咁可愛嘅方法啱呢個。腳痛。受咗2次重擊。더 있기 때문에 걱정하지 마시고 우리 리더 씨 잠깐만 기다려주세요. 자, 단체 캐치캐치 챌린지 준비되셨을까요? 안무가 뭐죠? 어느 쪽부터죠?咁今日就係最後一日啦，咁而家就1點，咁我個 friend 佢啱啱就出咗門口，因為佢今日想早啲去會場，然後我就啱啱先起身，咁我而家就自己一個喺度 get ready。我哋係琴日先搬嚟呢度啦，跟住已經啲嘢係周圍都係超級亂。咁琴日嘅入場禮，我就原本毛巾係抽到 pop team 嘅。但係我就同我個 friend 換咗 Jenny 啦，跟住我呢個 key charm 又係抽到 Wolf Chan， 不過今次就有呢個4葉草。跟住我想講，琴日嗰套卡真係超級得意咯，因為我冇睇 Day 2啦，佢 Day 2係雙人卡嚟嘅，咁琴日就變翻做單人卡啦，仲要係拎住 Ski Zoo 咁樣影啦，勁得意咯！
我覺得好係暫時3日裏邊最好睇。네, 어느덧 2주차 팬미팅의 마지막 날.又凍又落雨嘅夜晚，呢度全部燒嘅。我諗呢個係我哋食得最健康嘅一餐。而家臨上飛機之前就嚟咗 food court， 嗌咗個 bibimbap， 因為今餐好似冇食過 bibimbap， 跟住佢跟咗一個天真子嘅。